好啦，各位朋友、同學、同好嚇，咁今次咧，我哋呢個奇門天醫呢個部分咧，我哋再講下個新嘅課程。咁呢個課程咧叫做奇門十一叫做法奇門法奇門。咁但係呢個法奇門咧，同普通你喺網上面睇到、聽到嘅或者其他書本所講嘅法奇門有少少唔同。我哋呢個法奇門咧係科學化嘅法奇門，即係話我哋唔會用神佛嘅方法我哋只會用乜嘢咧？只會用一啲咧係時間、空間同埋嗰個心念嚟到去做。因為你講法科嗰啲咧，其實咧就係要揾法科嘅老師我哋唔係講法科嘅奇門，我哋講法奇門。OK，法奇門係專係講科學化嘅法奇門。好，咁各位同學睇睇你咧，就係我哋下個禮拜開班下個星期五7月17號，2026年嘅7月17號星期五晚開班，講呢個科學化嘅法奇門。好嗱，咁咧就如果你想參加啲課程咧，盡快啦，因為我已經差唔多夠鐘開班噶啦就打呢個 WhatsApp 嘅電話號碼，WhatsApp 或者你用 WeChat 用呢個大細草要跟翻打呢個WeChat 啦，如果用 Line 嘅打呢個OK 好，咁我哋好快開始講下呢個究竟奇門十一嘅科學化法奇門係講乜嘢咁一句講晒，我哋絕對係科學化，唔會用任何嘅神佛或者其他嘅方法。好，咁睇下佢講咩先嗱。咁呢個科學化法奇門或者個八斗法奇門咧，我哋係講十二個題目，因為每個題目都比較複雜，所以我哋要慢慢講今次我哋減慢個速度，就唔講咁多。以前用量嚟到講，等我3個月教完人哋要教1年嘅課程咁好值得嘅上個課程。但係而家咧就只係用話俾你聽咧，我哋慢慢啲講詳細啲講。嗱，第一個我哋講九字真言。嗱，九字真言以前我哋講過嘅，喺我哋呢個奇門天醫裏邊但係今次我哋詳細啲講。九字真言嘅好處就最主要係，我講晒先啦嘛，OK 好。咁九字真言最主要講呢個咧係奇門裏邊一個好特別嘅誒真言啦咁第二個講呢個出行訣出行訣以前都講過，不過今次咧我哋講個網上嘅進階版，喺網上有講過呢個奇門嘅出行訣。第三個玉女反閉局，呢個亦都好少人會講噶，呢個通常都係法奇門呢個部分，但係佢就唔係咩神神怪怪嘅，只係講一啲咧係方向性嘅問題。咁反閉局意思應該係講隱藏當你有事嘅時候隱藏，點隱藏自己咧咁咁仲有呢個咧就係嗰個叫做九聖法。九聖法咧都又係講緊個時空嘅問題，個地位個位置嘅問題。咁其中有提到咧就係個天木同埋地耳天木地耳係喺呢個法奇門裏邊咧係有呢個天木地耳方嘅就背天木而擊地耳，咁就有意思啦咁第五咧就講三聖宮與五不擊宮。咁呢個有啲同學初學咧都覺得問題，咦，咩叫三聖宮，咩叫五不擊宮咁係嘛？咁基本上簡單啲咧，佢就係講有啲咩宮位你係可以進宮，有啲咩宮位你係唔可以進宮嘅。天賦時，天賦時咧就講佢喺咩時課之下咧，你做咗樣嘢，或者你祈求一樣嘢去解決你嗰啲官司或者係問題嘅嘢。呢個有人問過呢個㗎咁嗰日呢個 case 都好特別，有人發生嗰件事情咧，結果喺嗰個時候發生嘅。好在咧，佢拉尾咧就打甩咗呢個官司咁樣嘅咁天三門地四活都係啦同埋啲玉女十二局，天三門地四活亦都係一個法奇門裏邊嘅特別嘅一個時空方位嘅方法。八門高階，八門你聽過啦，八門高階就指深入嘅八門，實際上講咩嘢，同佢出邊講嘅八門有少少唔同又係咁，所以你學咗初步嘅，你要再學深啲咧，就正常個八門高階。跟住鬼谷子出行日數亦都係有一紮嘅數字，呢個都係比較簡單啲，但實際上咧，佢呢嘅數字咧係非常之重要即係你揀個出行日嘅個日子加埋個數目鬼谷子大家好清楚，好清楚佢係咩人馬啦，係咪非常之厲害嘅一個術數家第十亭亭白干亭亭白干咧有時叫亭亭白方啦，咁都有講過嘅咁呢個，但係實際上最重要用喺就係個孤虛法但係亭亭有亭亭法，亭亭嘅方位，白干有白干嘅方位，咁再加上孤虛法呢個就係以一人而敵十一女而敵十夫咁嘅意思呢個就係亭亭法。咁第11咧就係茅山奇門嘅催吉法啦。呢個都係好少人會講嘅，因為茅山咧佢同呢個另外嗰個咩農夫山嗰啲有啲唔同咁茅山咧呢個我最少講都係嗰幾個重要嘅方法，講一啲比較新啲嘅科學化啲嘅，係關於呢個咧催財催丁催官呢啲咁嘅嘢催財催丁催官
可能崔恩元都好似有嘅。好，咁最後就孔明吉格啦。嗱，孔明大家知道啦嚇，呢個奇門啦。有好幾個代表者啊，其中呢個係姜太公啊，跟住咧再落呢個黃石公啊、張良啊、孔明啊、呢個袁天罡啊之類啦嚇，咁呢個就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格局啊。咁孔明就真係可以講係，我覺得係奇門一個好特別嘅代表者啊。當然好多人代表奇門，但係孔明啊係奇門嘅，真係玩到好上乘嘅功夫嚇。你睇呢個《三國演義》都知道佢講到好多。如果《三國演義》係真嘅話咧，你睇到啦，佢用好多嘅方法嚟到去解決啲戰事啊、鬥爭嘅局面。好，我開始大概講係咩嘢嚟嘅先嚇。咁第一個咧就講呢個九字真言啦。嗱，九字真言其實主要咧就係叫做護身嘅啊。咁但係實際上咧就係護身好明顯啦，即係你如果去啲地方係有風險嘅，或者係喺山林裏邊突然間覺得好驚嘅咁樣，用咗九字真言。咁但係我好多時用呢個九字真言，好似成日揾到我個車嘅喎，好神奇喎！或者你唔見到嘢，用呢個唸個九字真言咧，好快揾到出嚟啊！咁大概就講啦，呢個好簡單嘅啫嚇。冬密與修驗道之源流考，咁講翻就係呢個臨兵鬥者皆陣列在前呢個句咧，其實係錯嘅。呢個係後期咧日本人咧入咗去中國即就將呢句嘢抄咗出嚟，嗰啲抄嘅時候咧係譯錯，譯咗錯咗。咁一個手印，我哋唔用手印嘅嚇，我哋咧只係講俾你聽，有啲咁嘅嘢嘅啫。咁因為呢個真言咧，説話咧，佢哋都話説話有能量噶嘛，係嘛？呢個説話呢個真言咧，係對你嚟講係影響呢個磁場啦。咁仲有嘅就係佢可以安定你嘅神魄啦。咁有啲人都會話啦，真定假唔係好清楚啊。不過咧都可以試下，就係講咧，當你練嗰啲九字真言嘅話咧，你可能發覺運氣咧越嚟越好啊。OK。咁有啲九星符啊，我哋唔講噶嚇，咁啊只係講一啲簡單介紹俾你聽下。OK，好，咁第一個咁啊，第二個咧就講到出行訣啦。嗱，出行訣進階版咧，出行訣網上都有啲初階版嘅，初階版就講喺邊個方向出去，喺邊個方向站立，喺邊個方向咩咁。但係呢個咧就比較特別。咁呢個網上都有幾個老師講過，好特別咁講啊，就結合呢個風水運勢咧，揾咗個時間同方位，咁利用到出行嘅12神將。好似青龍啊、明堂啊，咁呢一堆嘅神像咧，係去到幫你手。咁其實係主要係講個方法、方向嘅問題。有時緊急出行嘅時候點樣做法咧？咁係嘛？搭飛機啊、交通啦、出行啊嘛，出行呢都係噶嚇，搭船車啦，都可以考慮呢個出行嘅。咁同埋啲商務旅遊啊、跨國貿易啊，咁都可以出行佢個方法嘅。第三，玉女反閉局，頭先講過啦。玉女反閉局咧就係講到咧，其實古法之中咧有個叫閉錄謀叫真人閉錄謀法啊。咁呢個即係利用呢個空間嘅技術咧嚟到將一啲嘢咧隱藏最中意隱藏。我哋隱形就即係太過神怪啲，係咪隱藏隱藏自己咁啊嚇？咁喺戰爭中好明顯啦。如果你隱藏自己，對方睇唔到自己謀定而後動嘅意思咁上下一樣啦嚇。咁現代危機避難指南將反閉局啦，咁避難啦，最主要避難咁隱蔽呢樣嘢。咁係啦，記得我哋唔會講符咒，即係介紹俾你聽啊，即係呢度講咁講，就算我哋唔會講呢啲神神怪怪嘅嘢。好，第四個九聖法呢個都好少人講啊。咁啊九聖法咧，其實佢講到咧就係利用嗰啲24節氣啊，最佳嘅防守啊，同埋休整。咁有講到呢個咧，其實最主要兩個字就冇喺度詳細講嘅，就係個天目同埋地二，天目方同埋地二方。咁就利用到呢個平原、山地、水域以及咧用到一啲咧係丁期啊、幽門啊，其實最主要就講翻嗰個天目地二方啊。好，咁跟住第五個就三聖宮與五北極宮啦。三聖宮就講喺月丙丁喺個宮位咧，佢三個宮位咧係好重要啊。咁你係唔如果坐喺個宮位嚟到去攻擊咧，或者進攻咧，係非常之有利啊。尤其是月丙丁落宮嘅部分，咁佢同呢個月三期唔同喎，因為三聖宮嘛係個宮位嚟嘅，實際上。五北極宮亦都係啲位置係唔可以啦，貿然咁去出擊嘅呢啲位置咧就唔值得，我哋等係等嘅時候咁喺啲咁嘅地方啦，譬如好似軍事嘅情況或者係啲股票房產咩有啲情況咧唔適宜進攻，唔適宜買嘅，咁就係種都有呢個三聖嘅方法，同埋咧係五北極。三聖即係主動出擊，五北極嗰啲位就唔好衝擊啦，唔好去啦
天賦時頭先介紹過，天賦時就係講某時某日，咁有啲地方咧係適合你咧係去上京赴考啊，或者咧係去避難啊，或者咧係就算你喺唔好彩嘅情況之下咧，係寄到官非咧，可能都用你嘅天賦時咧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只要你喺嗰個方位嗰個時間裏邊咧，係去做一啲祈禱嘅儀式，咁就可以做到呢個天賦時，用到天賦時嘅辦法啦。天三門第四戶啊，呢個天三門第四戶亦都係有講到嘅，喺個奇門局裏邊咧有提到呢個青龍位、明堂位同金櫃位啊，天三門第四戶亦都有宮位裏邊有四個宮位咧，係特別係好嘅啊。咁啊，如果你用到天三門同第四戶咧，咁你個成功機會好大啊！尤其是做呢啲婚嫁、嫁娶啊、迎親啊呢啲嘢啦嚇，咁同埋建築、選址氣候都可以用到天三門第四戶嘅。如果你了解呢個方法嘅話，得唔得啊？好，我都粗略講嘅啫，實際上講要上課先講到俾你聽啊。咁啊，第八咧就叫八門高階啦。八門高階，咁大家知道生門死門喺醫療上面嘅重要嘅位置，道門係信息保密，係嘛？景門係講到呢啲廣告啊、公關啊，經門係講心理戰術啊。咁雙門同手術啊、風險投資或者係一啲偏財，咁都係八門高階要講嘅嘢，同你出邊所講嘅八門係有少少嘅唔同啊，或者進階版啊嚇，高階啊嘛係嘛？第九，鬼谷子出行數呢度咧，喺六十甲子裏邊咧有提到呢個鬼谷子嘅一個出行方法，咁裏邊有幾個數字特別吉嘅，咁我哋到時睇下講呢個係點樣做法。咁佢有幾個數字咧係你算出嚟係 OK 嘅話咧，咁就值得你係去出行或者主動出擊。第十，亭亭白方頭先講咗啦，有亭亭方、白方，白方即係白干，亭亭方、白干方同埋呢個孤虛神法。孤虛神法咧呢個都好有用，我都試過嚇。咁就亭亭方咧就貴人相助嘅位啊嘛，白方咧就係一啲空嘅地方，咁我哋要背亭亭攻白方，再用孤虛神法，咁啊向嗰個時空嚟到去攻擊咧，或者係進取咧、免試咧、建功咧，都係好有效。好，咁奇門出吉法啦，呢度講咗啦。嗱，茅山咧同其他嘅龍虎山有少少唔同，咁佢有獨特嘅一個方法與技術。嗱，我哋撇開佢一啲比較神怪嘢唔講咧，我哋反而講啲科學啲嘅方法咧，咁都係可以用到嘅。嗱，譬如用到嘅就係用呢個丁奇同六合啦，呢個方法咧改善親情同愛情啦，招財嘅方法咧喺做生意嘅人，同埋一啲咧係受到干擾嘅時候咧，點樣解決一啲問題嘅。咁最後就孔明嘅吉格啦，孔明吉格64講啦，呢度亦都有固定嘅。喺呢個好出名嘅孔明嘅一個著作裏邊啊，千金訣啊，孔明嘅千金訣，千金訣有講到呢個64卦嘅變化。咁孔明都發明咗一個馬前課，馬前課嘅小六壬之類嘅嘢啦。奇門遁甲的卦係相通嚇，咁呢度咧就講到咧係你用嗰個時間嗰個時空咧。咁就係可以有大嘅突破啦。咁呢個其實我哋講咗咁耐咧，都係講緊呢個咧，呢12個 topic 咧，全部都係講緊啲時空、時間、空間同埋一啲咧心念嘅問題。你心念正，你做嘅嘢就會正啦。當然好明顯啦，我哋絕對唔會用嗰啲咧係神神怪怪或者神佛嘅嘢咧。咁對於我哋嚟講咧，唔係一個好嘅方法，我覺得呢個係我自己嘅諗法。當然有啲老師唔同意。咁啊，我哋唔係法科，我哋講法奇門啊。咁同法術又唔同喎，法術係另外一樣嘢嚟嘅喎啊。咁法奇門咧係有一啲符咒嘅嘢，但係我哋呢個課程我哋唔會講呢啲符咒嘢，嗰啲咧就係你真係要跟師傅去上堂。但係呢個咧可以咧係教一個簡單嘅時間、空間同埋心念嘅方法咧，係一樣可以達到咧你所要求嘅。咁所以主要嚟講咧，呢個課程係一啲運籌嘅方法啊。如果你配合到呢個奇門，叫做奇門風水嚇，用喺呢個奇門風水裏邊咧，咁你個方法技術咧會高好多，好嘛？好嗱，咁啊睇睇大家有問題嘅話咧，嗱，因為下個禮拜開始啦，如果你要想報名盡快，咁我哋揾翻呢個啦，WhatsApp 啦、WeChat 啦同埋個 Line 得唔得啊？咁呢度咧就揾翻我哋嚇。好，咁啊俾你睇到最後一張啦，嗱，九字真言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厲害嘅真言嚇。
出行訣進階版出邊好少講啊，只有網上有一兩個老師講過進階版嘅啫。玉女反帝局就係講點樣隱藏自己。九聖法天目地二方又係兩個吉方嚟㗎。三聖宮與五北極宮都係個宮位，今次講宮位差唔多同呢個有好相關嘅，但係兩個係唔同嘅方法。一個九聖方天目地二方，一個咧係三聖宮同埋五北極宮。天賦時講緊咧就係避難嘅時候，或者咧係求解官非嘅時候啊。七又係啦，呢個叫做咧係天三門地四戶，呢個好出名嘅喺呢個八奇門裏邊，同埋呢個玉女十二局啊。八門高階講過啦，高級嘅八門技術。位曲之出行吉數有幾個數字非常之重要。平平白干及虎虛佛法都係講方位嘅方法。茅山奇門就係介紹個另類嘅方法嚟到幫你點樣催財、催丁、催吉，同埋孔明嘅吉格。呢個咧有64個吉格啊。孔明真係頭先解釋過啦，奇門嘅代表者啊。你問我，我覺得孔明係真係玩到呢個奇門咧，真係不止術奇門，同埋呢個咧係法奇門咧，佢都好熟習。好，我哋停一停，咁有興趣記得報名嚇。好多謝你，拜拜，謝謝。